闊太嘅感覺。Surface 啊，好。超住食早餐。闊太，一路食早餐仲要戴黑超。我想成個 egg benedict 連個 toast 咁樣一次咬。呢棟就係我哋住嗰棟酒店嘅，我哋就會去 Dinner in the Sky 啦，耶！好中環嘅 feel， 係要拍卡嘅喺呢一度，其實都幾似香港屯門嗰啲輕鐵嘅。我哋而家就要跟住前面嗰堆人去行過去。杜拜真係不斷咁樣起緊嘢啊，瘋狂。Dinner in the sky 跟住隔離咧就係 skydive 嘅地方，所以我見到好多嗰啲個學生。Hi。尖山四種。passport 就係入邊有個名啦，幾時食啦，跟住同埋個 menu 食咗。我哋而家揀咗位先嘅，準備上去我哋，即係無論你坐咩位啦，上去佢都會360度轉。Apple juice。呢個係我嘅中東拼盤，因為入面係有啲好似綠，唔知係咪綠豆，太酸咗，不過我中意長毛水咯。凳係可以轉留翻。呢個係慢煮牛，我哋勁厚。入邊係有齊膠嘅肉蛋，係超級多骨膠，好似牛腩咁腍。nitrogen 就會少啲，好笑嘅佢個 jelly bean 喺入邊。好爽氣，好神奇！我覺得有啲快咯，一上去咧，其實係咁食咯，即係佢個份量都大嘅，我覺得。同埋想有多啲時間影相就冇，不如因為係咁食。係，但係一個好好嘅 experience。日落嘅 skydive Q 啊！我哋而家係09，跟住咧我哋就轉 monorail 就搭到呢度。呢度咧係唔可以用 Moi卡，要係另外買 ticket。呢個島個樣咧有啲似水幕，好似海洋列車。
水天嘅蚊嘅就好多人啊！啲人全部喺度排的士咯，因為頭先等的士實在太長龍，所以我哋開咗 Uber。幻彩詠香港啲 friend 喺個沙灘椅嗰度超一陣，記得走。扮紅酒。我哋已經啱啱完成咗佈置呢一個餐場，我哋差唔多準備食，影埋相之後紅酒、薯片、egg benedict and salmon 同埋 toast。